我係 Esther，今日就同我一齊 get ready 啦。我每朝早起身個樣呢，真係同 Walking Dead 裏邊啲 zombie 係冇分別噶。好啦，咁我哋開始化妝。首先呢，我就會用呢一個 Mattify 嘅花水去噴晒成塊面，然後輕輕拍落塊面度，等佢好啲吸收喎。然後呢，我就會用呢一支 B5 gel 呢去搽晒成塊面啦。我覺得搽完之後呢，塊面係會明亮咗啲啲嘅。不過雖然我就塊面都仲有好多印，要等佢慢慢退啦。然後我就會用 Bare Minerals 嘅呢隻 For Dry Skin 嘅 Moisturizer， 成面咁樣搽落塊面度啦。佢冬天就 OK， 夏天呢我就覺得佢太笠啦。然後呢，我就會用 Fancl 嘅呢支物理防曬搽晒落成塊面度，唔記得仲要記得搽落條頸度啦，或者係手臂嗰啲位置都一定要記得搽晒佢啊！如果唔係就會變黑豬噶啦。因為呢，我好中意 Sofina 嗰隻 Long Keep Base，咁就諗住冬天就試下佢隻 Moisture Keep Base 喎。點知佢呢有好多閃粉噶，我自己就真係唔係幾中意啦。底妝部分呢，我就用 Blemish Remedy Foundation 啦。咁我自己就好中意佢有茶樹成分呢一樣嘢嘅，咁我就會攞個大掃打圈咁樣上，咁佢個 coverage 本身都有少少，然後我就會重點再上啲，再揾個細啲嘅掃，再逐啲點落我啲暗瘡印啦、眼底啦，或者係啲 T 字位嗰度嘅。因為我啲暗瘡印呢實在太強勁啦，所以我會用 Clé de Peau 嘅遮瑕膏呢去再遮多層我嘅暗瘡印，同埋唇邊啦，同埋仲會遮埋我個淚溝位遮一層嘅。然後就會用 Face 嘅 CC Concealer， 其實係一隻 highlighter 嚟嘅，就會喺一個眼袋嗰個位就畫一個倒三角形，然後揾啲掃或者手指呢 blend 開佢，咁然後個黑眼圈就會好神奇地冇咗噶啦。到定妝部分啦，我會用 Make Up For Ever 嘅 White Definition Powder， 首先用個細掃將黑眼圈、暗瘡或者係唇邊嘅嗰啲遮瑕膏首先定咗佢先，再用一個大啲嘅 Kabuki brush 呢，就成面按壓啲粉上去。咁塊面呢就會冇晒油光噶啦。畫眉嘅部分啦，我自己習慣呢就會沿住眉形咁樣畫，再用一個深色啲嘅眉粉呢，就喺眉尾嗰個位就會填翻啲顏色，再用眉 gel 去將我條眉呢就染翻淺色少少，咁呢睇落去就會自然啲噶啦。會攞翻頭先啱啱嗰盒 Kate 嘅眉粉，淺色嗰邊呢就愛嚟打鼻影啦。因為我係一個冇鼻梁嘅人嚟嘅，咁所以呢打鼻影呢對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噶。咁你輕輕咁樣掃兩下呢，個鼻已經重新地復活咗，然後就會掃埋喺側邊嗰啲輪廓啦，咁令到塊面再尖啲嘅。到眼妝部分啦，打完底之後呢，我就會用一個 matte 嘅啡色啦，就會打深我個輪廓。然後呢一盒呢，就係我新買嘅 The Balm of Your Hand 啦，真係好靚啊！我覺得我就會用一個酒紅色畫喺我嘅雙眼皮貼近眼線嘅嗰個位，然後就會用一個銅金色喺我嘅眼頭至到眼中間嘅位置掃一個微微嘅一層打亮佢，然後就會用 Mary Lou 呢去將我眼底嗰啲位啦、鼻梁嗰個位、人中啦同埋下巴呢，我都會做少少 highlight 嘅，然後就會用一個閃少少嘅啡色就畫喺下眼線嗰個位，然後呢，就到畫呢一個眼線嘅部分啦。都係畫翻條黑色嘅眼線，等佢自己精神啲，望落去呢就冇咁攰啦。搽 mascara 之前，我習慣呢都會夾一夾佢先嘅，然後呢就會用呢一個 CA 嘅 Curl Killer Volume Mascara。我自己覺得佢真係好輕，同埋真係會變得好濃密，所以都幾中意嘅。差啲唔記得咗要搽定潤唇膏打底添，然後呢就攞翻頭先 In the Balm of Your Hand 呢就揾兩隻胭脂 mix and match 咁樣搽落塊面度，好隨心噶咋。如果我早啲知我嗰日會搽976嘅話，我就唔使
潤唇膏打定底啦，因為 Dior Addict 嘅唇膏真係好潤噶。化完妝啦，咁係時候要整翻好個頭啦。其實我平時都係就咁梳兩嘢咁樣偽 ABC 咁樣就出門噶啦，貪佢夠快嘛。咁之後呢，就戴翻啲耳環，然後就到全日最重要嘅嘢就係噴香水啦。我真係好中意呢支 CK1 嘅香水嘅，因為佢係 IFC 嗰陣味，每一朝聞到 IFC 嗰陣味，我都會覺得好幸福噶。好啦，我個樣我都明白，然後就要執袋啦。其實前一晚呢，多數我都會執定袋嘅，只不過要將翻啲電腦啊、化妝袋啊嗰啲呢，一定要塞翻，記得塞翻落個袋度。帶埋隻錶啊、叮鈴噹啷嗰啲呢，就係時候衝出門口啦。其實我每朝都係極趕出門口噶。好啦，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有咩就 Instagram 或者係留下 comment 俾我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